繼上一集講咗早餐食咗我最懷念嘅解酒湯之後呢，我呢一刻已經搭緊車再去揾好嘢食啦。양동시장， 양동시장。亮洞市場除咗出名賣班窯，即係魔鬼魚啦，同埋係當年嘅民主化運動嘅物資集散地之外啊，佢哋呢度呢仲有一樣嘢好出名嘅喎。양동통닭， 양동통닭。呢度嘅雞呢就有兩款味道嘅，咁我咁為食啊，咁梗係要一半原味，一半就要有甜辣醬啦。炸雞就應該配啤酒嘅，咁雖然明明咧晏晝12點都未到啊，咁不過梗係要嚟一轉全套嘅體驗啦，係咪先？比起香港食嘅炸雞呢，我覺得梁洞嘅呢一間呢，相對地呢就少啲肉同埋偏瘦嘅，咁不過呢啲肉味就好突出，而且嗰個皮呢係好薄好脆，仲要呢度因為話明炸全雞嘛，佢連隻雞腳都會炸埋俾你㗎。如果中意食炸雞嘅朋友呢，嚟到光州呢，我覺得真係要嚟梁洞試下嘅。咁仲要呢間鋪頭嘅對面呢，有另一間好出名嘅炸雞店。咁如果有興趣呢，真係可以side by side比拼一下都得㗎。之後我哋又搭車去到文化殿堂站。咁呢一度係518民主廣場嘅所在地。咁對呢一段嘅歷史有興趣或者有研究嘅朋友呢，的確嚟到現場呢係會有另一番嘅感受㗎。충장로 시내， 충장로 시내。咁而喺旁邊嘅中藏路商圈呢，就猶如係首爾嘅明洞一樣啊！呢位白中原先生真係出名啊！頭先炸雞店出面又係印住佢，而家去到邊啊都見到佢啊！咁嚟到中藏路啊，其中一個必到嘅地方呢，就係궁전제과。真係唔知邊個講啊！咁不過網上呢就話呢間罐裝車掛，中文譯做宮殿製果呢，係韓國5大麵包店之一啊！當然嚟到呢度啊，一定要試下佢哋嘅恐龍蛋包同埋蝴蝶酥啦。공룡알빵， 나비파이。如果想坐低慢慢食呢，可以走上2樓。咁佢哋呢仲有個微波爐呢，俾你 heat up 翻佢嗰啲包點嘅喎。你哋都聽到個蝴蝶酥啊有幾脆㗎啦！阿翻譯妹妹啊就話佢哋女仔咧中意一層一層咁樣搣嚟食，佢話咁樣食咧斯文啲，食落去脆啲開心啲，仲會每一啖咧唔會太多糖漿啊！咁所以咧你下次如果同女朋友一齊去咧，你就知道啊要點餵佢啦。至於另一個招牌產品恐龍蛋包呢，其實佢個餡呢係一個薯仔沙律，咁當中有啲 pickles 啊、假蟹柳啊、雞蛋等等嘅材料，再填入一個呢切開咗、挖空咗嘅法包包皮裏面，咁食落去呢係非常之實在同埋好滿足嘅。咁其實呢，好味嘅嘢呢，真係唔一定要好複雜㗎。問下你哋咧，知唔知以前呢啲麵包鋪除咗賣麵包之外，仲有啲咩用途嘅呢？將你哋嘅諗法寫喺 comment 嗰度啊，我下次開估話你知啊。轉個頭啊，我又去到鴨湯一條街啦。咁根據唔同嘅旅遊小冊子呢，光州五味嗰五味啊係有所不同嘅，但係鴨湯呢就一定榜上有名啊。咁所以你知道嚟到光州啊，有邊樣嘢你一定要食啦。오리탕。呢條街有10幾間鴨湯餐廳啊，咁我最後咧都只係憑感覺咧就揀咗呢一間啦。上次講過全羅南道嘅食物就比較重味，咁佢啲泡菜咧都會比較辣、比較鹹嘅。咁唔知呢個鴨湯咧又會係點嘅呢？喺未上菜之前咧，我 friend Steven 咧就叫我撈定個醋醬啊。초장。平時就會落醋啦、韓式辣椒醬咧同埋芝麻碎嘅，但係食鴨湯嘅地方咧就會用呢個紫蘇紙代替個芝麻碎，撈勻佢咧就 OK 噶啦。들깨。食鴨湯嘅感覺咧，其實就好似打邊爐啊，咁佢都係連埋個爐一齊咁樣上，咁只不過咧你只係得一樣嘢可以烚嘅啫，就係水芹菜啦。미나리。咁水芹菜咧就似一個冇咁重味嘅糖芹，仲要帶少少清香嘅。其實望落去個顏色係有啲似咖喱嘅，因為個湯底咧係用咗大醬啦、辣椒粉同埋紫蘇紙嚟整噶。
其實鴨湯個味真係有啲難形容嘅，因為香港人真係好少食過紫蘇子啊。佢個味又唔係好似紫蘇，反而咧有少少似薄荷嘅清香。咁呢個粗糙嘅口感加埋嗰個好結身嘅湯底咧，令到成個食物啊好實在啊。尤其是如果天氣凍嘅話咧，你會更加欣賞啊佢為你帶嚟嗰份溫暖嘅。食鴨湯咧就真係比較流嘅，咁所以記得食多啲水芹菜啊，一路點住個醋醬嚟食，甚至咧飲翻杯蘇住，成件事真係爽好多噶。其實個鴨肉咧係有少少韌，因為咧佢 keep 住喺度煮佢，咁咧所以其實頭先我用啲刀叉去搣開咧都唔係咁易。咁但係嗰個湯咧其實幾得意，因為咧個湯我以為會好濃啦，望落啲顏色。咁但係咧其實因為我會以為好似啲啖麵嗰啲湯咁樣，咁但係咧其實佢係食落去其實唔係咁 heavy 嘅啫。即係呢個醬其實幾得意嘅，佢係酸酸地、甜甜地咧。其實等於我哋食燒鴨、燒鵝咧，有酸梅醬咁係幾開胃，咁所以其實呢個配搭係好一流。咁的確咧，其實都係我嚟到光州一定要食嘅食物，都值得其中一餐係過嚟食呢個鴨湯。剪下先發現，原來我喺光州食咗咁多嘢嘅，而家先俾咗一半你哋睇啫。下集啊，我更加會挑戰食呢個被譽為係地球上最難接受嘅食物之一啊，斑瑤啊，即係魔鬼魚啊！想睇嘅話就記得撳 subscribe， 撳埋個鐘仔，開個 notification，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G。咁我希望你哋中意呢段片啦，有咩 comment 記得寫喺下面，我會盡快覆返你哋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